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品心語。個個都鍾意問有咩用？冇用就掉咗佢，冇着數就唔記得。但係有啲嘢從來冇人去理解，亦都冇人尊重過。佢唔耀眼，唔顯赫，冇人讚，亦冇人要。佢靜靜咁喺邊皮位生存，被人當係多餘，俾人標籤做雞肋。但係有冇人問過佢係咪曾經托住過人嘅希望？佢有冇試過喺某個時候靜靜撐住過一個靈魂？如果價值淨係用作數嚟計，咁感情、記憶、信念又算係咩？如果冇用就等於冇價值，咁默默付出係咪從來冇存在過？停低諗一諗，你有冇求其丟棄過人？掉過嘢？掉過段日子？你眼入面嘅雞肋係咪只係你未明嘅份量？可能佢從來都冇用過，只係我哋從來冇用心睇到。發現佢嗰陣已經係副白骨，隔籬仲有副動物骨頭。佢生前都冇人理，而家問佢係邊個？自己住喺舊式公屋，冇人探，冇人理。房署職員上門收樓，先至揭開呢場冇人知嘅悲劇。佢唔係罪犯，亦都唔係怪人，佢只係社會入面最唔起眼嘅一粒塵，一個被遺忘嘅人，一個被當冇用嘅人。佢生前默默生活喺一間舊公屋，牆身剝落，燈光昏暗，空氣仲有啲局促，但間屋企乾淨過你同我嗰間都唔定。佢從來冇投訴，冇搵人幫，只係靜靜咁生活。佢冇親人，冇朋友，鄰居淨係知佢好靜，好少出街，但係冇人真正了解佢，連佢個名都記唔起。佢以前做維修，日日維修啲被人掉咗嘅嘢。佢相信爛咗嘅嘢，只要有心都可以翻生。佢唔識講嘢，唔識同人打交道，佢淨係識運用對手，默默咁付出。佢幫鄰居整返好風扇、電飯煲、收音機，但係人哋從來冇多謝，只當係俾錢嘅服務。佢慢慢咁老去，淨係喺屋企自己整啲冇人要嘅舊嘢。佢成世人冇光環，冇掌聲，冇人讚，淨係日復一日咁沉默同堅持。退休後佢每日朝早5點就出門口，踎喺街角公園執垃圾。膠樽、煙盒、碎紙，冇人叫佢做，亦冇人講多謝。佢淨係想大家都有個乾淨公園用。落雨嗰日佢都照嚟，擔住把爛遮，對鞋濕晒，執到隻污糟邋遢嘅玩具熊，冇咗隻眼。佢返屋企洗乾淨，補返隻眼，第二日擺喺滑梯側邊。有個細路女發現咗，攬住笑到好似擁有成個童年咁。佢冇講過呢啲嘢，亦冇人覺得有咩用。但佢日日都做，直到嗰日佢冇再出現。人哋眼中仲當佢係十足嘅怪人，所以冇理佢。佢每日黃昏都會去街市，執啲被人掉咗嘅爛菜葉，揀幾塊仲食得嘅，返嚟煮青菜湯。咁就係佢嘅一日兩餐。有次佢仲執到隻受傷嘅貓，隻眼睜唔開，隻腳仲甩咗皮。佢用自己僅有嘅毛巾包住佢，日日餵佢飲湯，直到佢行得返。有鄰居問佢：你自己都食唔飽，做咩仲要你隻貓？佢笑下話：佢都冇得揀，同我一樣，一人一貓互相依靠。但係時間好短。其實係佢鄰居頂唔順隻貓，先至扮關心問下。跟住佢病咗，冇錢睇醫生，嗰隻貓日日守喺佢身邊，半步都唔肯走。佢成日喺鋪頭閂門前出現，推住架生晒鏽嘅手推車，入面唔係貨，係幾袋過期麵包同剩飯。佢會走入後巷，敲下啲鐵皮屋嘅門，入面住咗幾個執垃圾嘅老人家。食啲啦，雖然唔新鮮。佢成日都咁講，跟住坐喺門口陪佢哋食。
自己就淨係飲水。有次佢仲除咗件外套，笠喺個亞伯度，話冬天風好寒，咪凍親。佢冇留低個名，亦冇留低相，淨係留低件舊外套同埋溫暖。佢病咗，冇人知；佢痛，冇人察覺。佢安靜咁瞓喺床度，等命運嘅終結。房署寄嚟嘅追租信，佢冇覆；收公屋嘅通知，佢冇理。佢已經冇能力回應呢個世界嘅任何聲音。直到有日，職員上門收樓，拍門冇人應，爆門入去，淨係見到副人骨，隔籬仲有副動物骨一齊攤喺床度。間屋企好企理，啲嘢排得整整齊齊，台面放住本筆記簿，記低佢整過嘅每一件嘢同送俾邊個。最後一頁寫咗一句：真正嘅價值唔係要人睇到，而係有人被需要。字跡好清楚，筆畫好有力，好似佢仲講緊嘢咁。鄰居嚇到呆咗，全社會震驚。原來佢一直默默付出，只係個世界從來冇俾過佢一絲掌聲。報紙寫佢嘅新聞，標題寫住獨居白骨，貓骨陪住，以前做社區維修。睇到嘅人喊，網民開始反思，直到篇報道出街，大家先至開始記起，先至出聲。佢以前係呢條舊公屋村嘅維修佬，日日喺樓梯同走廊之間穿梭，整水喉、整電掣、整門鎖，默默付出。佢唔多出聲，亦唔識應酬。鄰居見慣佢個樣，但係從來冇真正了解過佢。佢就係嗰種見過但唔記得叫咩名嘅人。我識佢，佢以前幫我整過風扇。佢人品好好，唔多出聲但好有心。如果早知佢有病，我實會幫佢。呢啲說話好溫暖，但係亦好遲疑。係真心後悔，定係事後補飛？係人性本善，定係社會慣性假情假意？我哋冇得判斷，但係我哋可以追問：點解要等到死咗先肯承認一個人嘅價值？如果佢仲喺度，呢啲聲音會唔會出現？呢啲關心會唔會落實？呢啲如果係咪淨係用嚟卸膊嘅藉口？可能佢真正需要嘅唔係死後嘅讚美同懷念，而係生前嘅一句問候同陪伴。佢真係雞肋咩？係啊，喺人哋眼中，佢一啲用都冇。但係喺嗰啲受過佢幫助嘅人心入面，佢曾經係光，係希望。佢生前冇人陪，走嗰陣亦冇人送。咪隨便標籤人，咪隨便掉低任何一個存在，因為你眼入面嘅雞肋，可能就係佢生存嘅全部。你有冇當過人冇用？你有試過被人當冇用？如果答係有，記住佢嘅故事，上網揾下呢單新聞，跟住重新睇你個世界。等我哋一齊睇到嗰啲被遺忘嘅價值，聽到嗰啲無聲嘅呼喚。因為真正嘅價值從來唔係要人睇到，而係被人需要。今集分享到呢度，希望可以俾你啲啟發。鍾意就點個讚，分享出去，訂閱小品心語。如果佢仲喺度，你仲記唔記得佢係邊個？冇用係本質定係偏見？雞肋係命運定係選擇？留句言喺留言區講下你嘅諗法。多謝支持，下集見。